入咗 A.O. 應該有10年啦。咁我玩小提琴嘅。咁點解玩小提琴呢？都係嗰啲啦。細個我想學鋼琴，媽咪冇錢就擁咗我去學樂器班，咁就接觸小提琴到而家啦。咁就係高山低谷。咁嗰時疫情啦，咁我教琴啦，咁我老公又係化妝啦，真係收入銳減得好緊要。咁嗰時咧就聽一隻歌，就同自己講要努力捱過去，即係人有低谷嘅，唔緊要嘅，要捱過去。咁就成日同我老公都聽呢隻歌。咁我哋今次嘅音樂會係1月8號啦，咁我哋係拉廣東歌嘅。咁我哋廣東歌裏邊咧都有好多唔同嘅年代啦，即係可能耐啲嘅80年代又有新嘅，可能而家大家聽緊嘅都有。咁我哋都會有唔同嘅編曲方式嘅，即係同以前聽嘅有啲唔同嘅喎，會有另外個感覺嘅喎。咁希望大家都係入場支持下我哋啦，撐下廣東歌啦，都撐下我哋啦。